飛正奮力飛習，力求把捐助嘅款項全部都用在有意義嘅活動當中。去我哋文流村，我哋係文流村個根。旅行可以大家好開心坐在一起，當好家鄉嘅宣傳員，讓更多嘅人了解我哋美麗嘅家鄉。香港文流同鄉會將會與大家一齊努力去關注家鄉嘅發展。我經歷咗10個月嘅籌備，我唔知做得好唔好，希望大家做得唔好，希望大家姊妹多多擔待，同埋呢，我亦都好想期待我哋下一次有姊妹再一次搞，好似我哋比我哋更好，好唔好啊？鳳凰回鄉謝個標題真係好漂亮啊，好有意思。因為我哋文流7屆呢，個個都咁美麗動人，心地善良，孝順父母，